發現咗啲咩咧？日久失修啦，呢啲就係、呢啲咩？摩打轉，豬籠唔轉，即係斷咗皮帶啦。環通摩打，但冇人投訴喎，冇人投訴冇冷氣喎，幾奇怪啊！日久失修。斷埋，兩條都斷埋，真係裝咗咁耐，就行咗咁耐，想唔斷都難啦。01正常 BMS 個 running state 翻唔到嘅，因為喺嗰個空櫃頂嗰個旗掣，個 running state 係空櫃頂個旗掣翻 PA 嘅，PA 都唔知個櫃有冇着到。呢係我哋嘅唔識講。